多謝你哋睇我呢條片啊！記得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到時即刻通知你哋有新片出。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仲有其他分享㗎，再唔係都可以去重溫住我之前啲片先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。